唔係所有痛楚都可以睇得見，記得關心一下身邊嘅朋友。最深嘅痛，往往係藏喺最大嘅笑容背後。你嘅主動問候，可能就係佢需要嘅生命線。主動關心，千祈唔好等到有徵兆先至行動。喂，你 OK 嗎？就算外表笑容幾燦爛，都可能有人內心受緊傷。今日就去關心一下，你嘅關懷可以改變一切。預防自殺，每天警覺，伸出援手，尋求幫助，創造希望。I know the answer. It's because the Earth rotates on its axis, causing day and night.